我哋出發啦，去呢個西遊石啊！係影相㗎？video 嚟嘅。哇 ，hello， 耶！嚇？爭啲啦，爭啲趴咗落去啦！喺呢個密林裏邊，咁就跟住前面嘅絲帶就向前面行啊，咁向緊西遊石嘅方向前進。同鏡頭 say 個 hi。哎呀！哦，緊要我哋冇話俾你啲學生聽嘅。幫你一齊影張相先啦。嚟啊，不如佢 achievement。哇！你做乜咁大影個 close shot 黐線㗎你？望啊嗰邊。而家嚟到西遊石啦，咁我哋就係有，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後邊呢度咧就係西遊石啦，咁啊好多人喺度排隊準備上呢個西遊石上高影自拍。抱住係啦，放埋隻腳落去，好搞掂。呢度咧就係西遊石啦，咁我哋睇下一陣間有冇時間俾我哋爬上去啊！已經影緊啦！呢度水清沙幼，山明水秀，就係傳說中鼎力大名嘅西遊石。我而家身處呢個位置咧，就係西遊石下面嗰度啦，因為上面咧太熱，所以下面嗰度安全。所以如果大家係驚下石嘅話，其實可以企喺下面可以影。冇錯，時間關係，我哋轉到影相模先啦。其實你錄到。